大家好，我係 Wilson，歡迎大家嚟到澳洲香港人頻道。呢一集咧，對於嗰啲想嚟澳洲但係仲未有澳洲車牌嘅人咧，係非常之重要嘅。因為今年2025年嘅4月30號咧，澳洲換車牌嗰個嘅制度咧就會有改變啊。咁當中咧對16個國家有重大影響。就亞洲嚟講咧，就包括咗香港、台灣同埋南韓啊。咁呢一集咧，我主要講3樣嘢。第一咧就話澳洲成個換車牌嘅制度係點樣啦。第二咧就係話進入去嗰個細節啦。如果真係符合資格嘅人，佢可以點樣換車牌？如果唔合資格嘅話咧，去考牌又點樣考法啊？25歲以上係點樣安排？25歲以下又點樣？咁第3點咧就好多人有興趣咧，就係話可唔可以喺4月30號之前以遊客嘅身份進入澳洲，然後就以免試嘅形式咧係換領澳洲嘅車牌啊？咁我為呢一點咧，為大家咧係深入研究啊，跟住會為大家報導。好，咁我哋先嚟睇一睇咧，第一點，澳洲現時嗰個車牌個換領制度係點？其實澳洲咧將全世界咁多個國家咧係分為3大類。第一大類綠色嗰啲咧就係話佢認可嗰個國家嗰個嘅考牌制度啊，係完全同澳洲等同嘅。咁所以嗰啲國家嘅人咧，佢嚟到咧就自動換得㗎啦啊！咁呢一紮國家咧，佢係稱之為 recognized country。咁佢包括咗咧就係呢度28個啊。咁喺亞洲嚟講咧，就有新加坡同埋呢個日本。咁第二類嘅國家咧就係話佢覺得咧佢又唔係唔得，但係咧呢啲國家咧有少少鬆懈啊，喺放嗰個牌照出嚟啊。咁佢就容許呢個國家裏邊嗰啲 driver 咧係個別咁樣向佢申請啊。咁佢呢一個制度咧就稱為 Experienced Driver Recognition。咁符合呢一紮國家咧就總共有16個啊。咁第3類嘅國家咧就係話喺呢2個表裏邊啊都唔入流嘅，咁嗰啲嚟到澳洲咧就一定要重新去考牌㗎啦。咁而家個問題喺邊咧？就係話喺今年2025年4月30號開始咧，澳洲就再唔承認第2個類別嘅國家啦。即係呢16個國家嗰啲嘅 driver's license holder 咧，佢嚟到澳洲咧都要重新考個筆試同埋路試，先至咧係可以攞到澳洲嘅駕駛執照。好啦，咁跟住落嚟咧，我就同大家睇睇咧喺4月30號之前啊，符合條件嘅人去點樣去換澳洲嘅駕駛執照，同埋唔符合嘅人啊，25歲以上佢要點樣去考牌，25歲以下又點樣去考牌？首先咧就話對嗰啲25歲或以上嘅人嚟講咧，如果佢本身咧已經係擁有香港車牌咧係超過12個月嘅，咁佢咧係唔需要考呢個筆試同埋路試，就直接係可以換到呢個嘅車牌。佢可以換到乜嘢車牌咧？咁就視乎喺香港咧揸咗幾耐車。咁如果佢係能夠證明到咧本身嘅車牌咧係喺1年至3年期間嘅，咁佢就可以換到呢一度嘅6P。咁如果佢本身嗰個 driver's license 咧係 over 3年嘅話咧，咁佢就可以直接換到一個 unrestricted 嘅 driver license。好啦，咁如果呢個香港駕駛執照嘅持有人啊，佢未夠25歲咁啊點咧？咁就會複雜啲啦。首先咧，佢係要考翻晒呢度嘅筆試同埋路試。好啦，當佢一考完咗之後咧，就視乎喺香港本身揸咗幾耐車。如果佢本身揸咗咧係少過1年嘅，佢就可以直接換呢度嘅紅 P。如果係1年至3年嘅，佢就可以換到呢度嘅綠 P。咁如果佢本身喺香港已經有超過3年嘅駕駛經驗咧，咁佢一考完咧，佢就即刻可以攞到呢個 unrestricted driver's license。咁大家會問咧，就係點解25歲前後啊嗰個出門會相差咁遠咧？咁主要咧就係話呢度嘅交通意外咧，大部分都同25歲以下嘅青少年有關嘅。咁所以咧喺呢度買汽車保險嘅時候咧，佢都一定會問咧，就係話喺駕駛嘅人當中啊，有冇人咧係 under 25歲嘅？如果有嘅話咧，佢嘅墊底費同佢嘅 premium 咧都會高好多嘅。好啦，咁對於嗰啲完全冇車牌嘅人嚟到呢度又點樣考試啊？嗱，嗰個分別咧仍然係用25歲嚟到做分界嘅。25歲以下咧就要求多啦。首先第一點咧就係呢度咧係準16歲開始學車，但係去考呢個 driving test 咧最低嘅年紀就係17歲。咁佢考呢個 driving test 之先咧，佢就要先 pass 咗呢個筆試。咁呢個筆試咧其實係一個電腦化嘅 online test 嚟嘅，你可以咁講係一個 adaptive test。咁有咩意思咧？就係話佢會根據你答啱同埋答錯嘅類型咧，要 generate一條乜嘢難度嘅問題去問你嘅啊。
咁另外咧就係你去考試嘅時候咧，你個 learner 牌已經係持有咗12個月。咁另外咧，對於呢啲25歲以下嘅青少年咧，佢咧係會要求你咧係學咗120個鐘嘅。咁而呢120個鐘咧，你每一個鐘咧都要 log 落去一個 logbook 嗰度。呢個 logbook 咧係有2種嘅，一種咧就係 paper form。當你 log 完晒，如果你唔見咗嘅話咧，你係要重新再學過晒呢120個鐘，再 log 過晒㗎啊！所以好多時候咧，佢都會建議咧，你係要用佢嗰個 logbook 嘅 Apps 嚟到做呢一樣嘢嘅。咁喺澳洲咧就唔需要你一定要去揾呢個駕駛師傅嘅。咁如果你真係揾一啲有牌嘅駕駛師傅去學車咧，咁佢哋1個鐘咧就等於你3個鐘噶啦啊！咁但係咧佢最多咧就係坑你咧係 totally 係30個鐘嘅啫。即係話咧，如果你揾個駕駛師傅咧學咗12個鐘，咁頭嗰10個鐘咧就要10乘3就係30，咁後邊嗰2個鐘咧就係照計翻自己嘅啫。咁所以咧就係等於32個鐘咁樣計。咁另外咧就係話，如果你上一啲安全駕駛班咧，咁咧上完之後咧又可以當20個鐘嘅。咁其餘嘅時間咧，你可以揾嗰啲 unrestricted driver's license 嘅人咧去幫住你去揸嘅。好啦，咁對於嗰啲25歲以上嘅人又點咧？咁個法例就放寬好多啦嚇。佢幾時 ready 啊？佢就可以幾時去考呢個筆試。呢個筆試一掂咗咧，佢就即刻可以考呢個路試噶啦。佢咧就唔需要有呢個 logbook 咧去 log 120個鐘，又唔需要咧去等12個月嘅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進入去第3個大題目就係話，對於嗰啲非澳洲嘅永久居民啊，你又點樣攞佢個駕駛執照啊？咁澳洲咧一律稱呢啲咧做 visiting drivers 嘅啊。咁第一點咧就係話，所有人咧如果你唔係揸住一個 permanent visa 咧，就 regard as 一個 visiting driver。好啦，咁第二點咧就話，所有呢啲 temporary visa holder 咧，你嚟到澳洲之後啊，你可以用你嗰個原居地嗰個駕駛執照喺澳洲揸幾耐車咧 ？New South Wales 嚟講咧就唔可以超過6個月啊！你一定有6個月咧搞掂去換你嗰個新嘅牌照。而呢個車牌換咗俾你咧，個車牌本身咧就會有個 Q 字嘅嚇，咁就代表咗咧，如果警察睇到啊，或者銀行職員見到咧，就知道咧啊呢個車牌持有人咧，佢唔係一個permanent resident， 佢係一個 temporary resident 啊。而呢個 Q 字會停留幾耐咧？就係話直至你嗰個 visa status 係被改變。如果有一日咧你係轉咗做 permanent resident 嘅話咧，咁你就可以免試咧係轉翻一個 unrestricted license 啊。咁個 license 咧就唔會有個 Q 字噶啦。好啦，咁好多人想知道咧就係話喺4月30號之前啊，如果要想攞呢個 Q 字頭嘅 driver's license 啊，可唔可以用遊客身份嚟到啊？然後就上去 Service NSW 嗰度咧，去換呢個車牌啊，唔使考試咧咁樣啊。咁就住呢個問題咧，我咧就睇晒成個 Transport Department 嘅網頁啊。咁佢就寫得好籠統嘅嚇。咁我特別針對呢個個案，但係我睇晒之後咧，我就覺得係可以嘅啊。於是我又問一問呢個 ChatGPT 啊，我睇下佢點樣答啦。咁啊 ChatGPT 咧，佢咧就話唔可以啊。咁你可以睇我圈住嗰啲地方啦。有興趣嘅人甚至可以 deep dive 呢一大段啦。咁我又問一問 DeepSeek 喎，睇下 DeepSeek 係點答喎。咁咧 DeepSeek 咧又係一樣啊。你睇我紅色嘅字咧，一樣話唔可以。咁但係咧，我根據佢個網站啊，呢個 Transport Department 個網站咧，我就覺得佢嘅論述咧係可以嘅。咁我諗我自己啊冇可能會叻得過 DeepSeek 同埋呢個 ChatGPT 噶嘛，係嘛？於是咧我就走去 Service NSW 啊，我就去咗 Hornsby 嘅 Service NSW 嗰度問嗰啲職員啦啊，我如實係咁樣講咧，就話有個香港遊客嚟到啊，用遊客身份去申請4月30號之前可唔可以免試去換嗰個車牌？佢咧就話如果係符合呢個條件咧係可以嘅啊。咁我話要符合啲咩條件啊？咁佢話咧，佢哋會去 verify， 會 check 佢嗰個車牌啊嗰啲料啦係咪堅嘅嚇。我話香港嗰個運輸署咧未必咧會為呢個人出個 certificate 嘅喎嚇。佢話咧唔使嘅，當呢一度嘅 Service NSW 咧收晒你嘅料啦，咁例如話呢個圖裏邊所講啦，就係你要帶啲咩文件啦。佢話我收晒你嗰個資料，又攞到你嗰個 residence 嘅 identity card
啊，攞晒你啲證明咧，佢哋咧就會 mark 去嗰個原居地嗰個 issuing authority，就會直接問對方去 verify 你嗰個車牌有幾堅啊。如果佢話證明到一切都係 OK 咧，佢就係會發車牌嘅啊。咁啊，根據所講咧，亦係同我喺佢個網頁裏邊咧所揾到嘅資料咧係 consistent 啦，你咁講啦嚇。喺網頁嗰度就冇講到咁實際啊，只不過咧佢嘅前文後理咧係傾向呢個方向。咁我希望呢啲資料咧對大家係有幫助。好啦，咁今日嘅分享就到咁多。咁如果大家覺得係有用嘅，歡迎你係分享、點讚同 subscribe。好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